今日講道有禤偉成長老。請你打開聖經彼得後書。咁謝神嘅恩典啊，喺翻嚟嘅講台呢度同你哋分享神嘅説話。嚟緊，如果你再見到我嘅時候呢，咁我都會喺同大家睇彼得後書嘅經文。若果我哋依家呢一個 session 係一個主日學呢，我會同你講下彼得後書嗰啲背景啦。咁樣我可能會同你講下點解彼得後書會有人懷疑佢唔係彼得寫嘅咧。我可能會同你講下點解彼得後書裏邊嗰啲希臘文嗰個 grammar 比起彼得前書係差咁多，咁究竟係咪兩個人唔同嘅人咁樣？但係因為呢個我哋唔係主日學，我唔會花好多時間講呢嘢。但係我哋相信一樣嘢就係，如果你見到彼得後書喺呢本聖經嗰度印咗出嚟咧，我哋喺為咗我哋嘅一個方便，為咗我哋嘅明白神嘅説話咧，我哋接受彼得後書係神嘅説話嚟。如果你覺得你如果有懷疑咧，你話俾我知道，咁我之後咧再同你去到睇下啲咩。咁但係有一樣嘢，有一個背景上嗰個問題咧，我需要同大家講一講嘅就係點解彼得寫彼得後書呢一樣嘢，同點解我哋要睇彼得後書有關。彼得寫彼得後書咧，喺佢自己嘅文字裏邊咧，佢講得清楚。彼得後書嘅1章12至15節咧，彼得咁樣寫，佢話：因此你們已經知道這些事，又在你們已有嘅真道上高得到堅固。我還要時常提醒你們，趁住我還在地上嘅時候，我認為應該提醒你哋，使你哋常常警醒，因為我知道我離世嘅時候快到了，正如我主耶穌基督清楚指示我的。我也要努力，使你們在我去世以後，還時常追念這些事。彼得點解寫彼得後書啊？因為佢知道佢自己就快死嘅，佢知道佢自己就快死，佢想喺佢死之前呢，將一啲最重要嘅嘢話翻俾呢一班讀者知道，所以佢寫彼得後書，提翻佢哋要有一啲最重要嘅嘢。若果一個人就死嘅時候呢，佢同你講嘅嘢應該幾重要。若果我就死嘅時候呢，我唔會同你講埋晒啲無謂嘢，我唔會同你講話，喂，我哋聽日去邊度食嘢啊，或者你去唔知邊間嘢試下去嗰啲奶茶好好飲啊咁之類咁嗰啲嘢。我會同你講一樣嘢，就係最重要，我覺得最重要嘅嗰樣嘢就會同你講。彼得喺彼得後書所做嘅就係咁樣，佢知道佢離世嘅時間就快到，有啲乜嘢最重要嘅要提醒當時嘅呢班信徒，彼得就喺彼得後書咁寫咗出嚟。咁我哋之後我哋再睇嘅時候，我哋會睇清楚究竟嗰啲係啲乜嘢嚟。咁樣我哋明白咁樣嘅時候呢，咁我哋點解睇彼得後書呢？因為呢，除咗呢個係彼得一啲好重要嘅臨走嘅時候留低嘅説話之外呢，仲有一樣嘢係好有趣嘅，就係彼得後書寫俾嘅嗰班作者嗰個處境呢，其實同我哋好似。我知道我講嘅啱啱呢一個説話呢，我喺講彼得前書嘅時候呢，我已經講過。咁但係彼得後書嘅收信人嗰個狀況咧，同我哋更加相似。我一陣間我會睇下究竟係啲乜嘢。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我係會喺集中睇彼得後書嘅頭嗰4節。不過咧，請大家聽我讀出咧彼得後書嘅1章1至到15節先。呢一個係一個段落嚟嘅。咁我哋今個禮拜啦，下個禮拜唔係我講到啦，下2個禮拜即係12月嘅第1、第2個禮拜咧，咁我哋會 go through 晒彼得後書嘅1章1至15節。我讀彼得後書嘅1章1至15節。耶穌基督嘅僕人同埋使徒西門彼得，寫信給那靠着我們的神和救主耶穌基督的義，得着我們同樣寶貴信心的人，願因為平安，因你們確實認識神和我們的主耶穌，多多加給你們。
神以他神聖的能力，因着我們確實認識那位用自己的榮耀和美善呼召我們的，把一切有關生命和敬虔的事都賜給了我們。藉着這些，他把又寶貴又極大的應許賜給了我們，好叫你們既然逃脫世上因私慾而來的敗壞，就可以分享神的本性。正因這緣故，你們要多多努力，有了信心，又要增添美德；有了美德，又要增添知識；有了知識，又要增添節制；有了節制，又要增添忍耐；有了忍耐，又要增添敬虔；有了敬虔，又要增添弟兄的愛；有了弟兄的愛，還要增添神聖的愛。因為你們有了這幾樣，並且繼續增長，就必叫你們在確實認識我們的主耶穌基督上，不至於閒懶不結果子。人若沒有這幾樣，就是近視，簡直是瞎眼的，忘記他過去的罪已經得了潔淨。所以弟兄們，要更加努力，使你們所蒙的呼召和揀選堅定不移。你們若實行這幾樣，就決不會跌倒。這樣你們就得着充分的裝備，可以進入我們的主和救主耶穌基督永遠的國。因此，你們雖然已經知道這些事，又在你們已有的真道上得到堅固，我還要時常提醒你們，趁着我還在世上的時候，我認為應當提醒你們，使你們常常警醒，因為我知道我離世的時候快到了。正如我們的主耶穌基督清楚指示我的，我也要努力，使你們在我去世以後，還時常追念這些事。我哋一齊禱告。親愛的父神，我哋感謝你賜俾我哋你嘅話語，讓我哋因住你嘅話語去到明白，去到認識我哋喺基督徒嘅生命裏邊應該點樣行，我哋向走嘅方向係點樣。願我哋藉住聖經嘅話語對我哋生命嘅陶造，能夠成為對你嘅侍奉、對你嘅榮耀、為你作嘅見證。所以求神你嘅恩惠繼續嘅帶領住我哋。咁樣禱告奉靠主耶穌嘅名求。弟兄姊妹，而家有幾個問題咧，如果你係睇依家嘅哲學或者宗教咧，佢哋咧不斷咧都係嘗試去到解決呢幾個問題。嗰個有三個問題就係乜嘢咧？我係邊個？我係邊個？點解我喺呢度？同埋我究竟去緊邊度？無論你喺乜嘢嘅宗教或者咩嘅哲學體系裏邊咧，呢三個咧都係一個重要嘅有關人生嘅問題。咁究竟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係邊個？咩叫基督徒？我哋點解會喺度？點解我哋會成為咗一個基督徒？我哋究竟去緊邊度？基督徒去緊邊度？去向嘅方向係邊度？我哋嘅目標係乜嘢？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我哋今日睇嘅經文裏邊會講到，話到俾佢知道，我哋究竟係邊個？我哋點樣嚟？我哋究竟去緊邊度？喺彼得後書嘅1章1至4節呢度，話教導俾我哋知道，神俾信徒嘅三種恩惠，神俾信徒嘅三種恩惠，令到我哋有一個清晰嘅生命目標。有邊幾種恩惠？第一種恩惠就係神喺基督嘅義裏邊俾咗我哋一個新嘅生命。神用佢嘅能力俾我哋生活嘅指引，同埋第三，神喺佢嘅榮美裏邊帶俾我哋盼望。呢幾樣嘢幫我哋 solve 呢個問題。我哋係邊個？點解我哋喺呢度？我哋究竟去緊邊度？我哋一齊睇下呢度今日嘅經文。喺彼得後書1章1節裏邊，呢一個係書信嘅開頭。咁若果你記得我哋學查經嘅時候，我哋講過書信開頭咧，通常咧都係咁樣嘅。喺第一世紀嘅書信咧，就係寫信人會講自己係邊個啦，咁跟住就會講話寫俾邊個。喺1章1節裏邊，保羅彼得咧咁樣寫。彼得話：耶穌基督嘅僕人同埋使徒西門彼得寫信給那靠着我們的神同救主耶穌基督嘅義，得着同我哋同樣寶貴信心嘅人。邊個寫信啊？呢個係彼得寫信。
彼得係佢點樣形容自己？佢話佢係一個耶穌基督嘅僕人。當我哋睇到耶穌基督嘅僕人嗰陣時，我哋好容易咧就話啊，呢個僕人嘅意思係乜嘢咧？係一個卑賤嘅謙稱嚟嘅，係覺得自己好似好低下階層咁樣。咁其實呢個未必係阿彼得所有嘅意思嚟。喺當時第一世紀羅馬時候，呢個奴僕啊，呢個僕人啊 slave 啊，呢個僕人啦，呢啲奴隸咧，呢個字未必係一定係一個好冇莊嚴嘅稱號嘅，因為要 depend 要睇下你嗰個master， 即係你嗰個主人咧，佢有幾威咧？你嗰個做奴僕嗰個有幾威？有一啲跟隨住一個好有地位嘅主人嘅奴僕咧，佢哋無論係社會上嗰個身份或者係財政上嗰個身份咧，往往咧比一啲所謂嘅自由人咧更加高尚。咁所以呢個奴僕唔一定係一個卑賤嘅話語啦。有可能彼得有謙稱，但係未必一定係咁樣。但係有一樣嘢我哋肯定知道嘅，如果彼得話自己係耶穌基督嘅僕人咧，佢好清楚講到自己嗰個 ownership 喺邊度，邊個係擁有阿彼得呢個主權？邊個啊？耶穌基督。彼得話佢係屬於耶穌基督啊，佢係將佢嘅生命咧已經係奉獻咗俾耶穌基督。耶穌基督係擁有住彼得嘅生命嘅。而呢度我喺呢度講到咁樣嘅時候，我哋亦都會提醒我哋，或者當時嘅收信人咧，就係彼得係一個耶穌基督嘅僕人，好似舊約聖經所講嘅耶和華嘅僕人咁樣。所有忠心去到侍奉主嘅人都係一個僕人嘅。喺舊約裏邊，亞伯拉罕啦、摩西啊、約書亞、大衛咧，都曾經被神稱為呢個耶和華嘅僕人。喺新約聖經裏邊，治理教會嘅呢一啲弟兄咧，有一啲神特別揀出嚟去到治理教會嘅呢啲人咧，都會叫做耶穌基督嘅僕人，好似保羅啊、提摩太啊、雅各啊、猶大啊咁樣，佢哋都有咁樣自己講自己。咁所以我哋明白呢個，當彼得話耶穌基督嘅僕人，我哋知道佢哋講緊佢係屬於耶穌基督，佢要做耶穌基督要去做嘅嘢。我哋更加清楚睇到嘅咧，就係當彼得話我係耶穌基督嘅僕人同埋使徒。使徒嘅意思係乜嘢咧？好簡單，使徒嘅意思就係話一個被人差遣出嚟做嘢嘅人。使徒呢個彼得係被耶穌基督所差遣去到做嘢嘅人啊，做啲乜嘢啊？一陣間話俾你知道。我哋明白一樣嘢咧，就係喺當彼得咁樣話自己係耶穌基督僕人同埋使徒嘅時候，佢講得清楚自己嘅身份係乜嘢。因為彼得明白自己嘅身份係耶穌基督嘅僕人，耶穌基督擁有佢，佢要忠誠去到侍奉呢個主。耶穌基督係差遣保羅嘅嗰個人，差遣彼得嘅嗰個人，彼得係使徒，即係話彼得係要忠心去到完成耶穌基督交託俾佢嘅工作。彼得明白佢呢個身份。佢就專心致意咁樣去到做工作，因為佢明白自己係做啲乜嘢，因為佢明白自己係邊個，因為佢明白自己係點樣嚟到呢度，因為佢明白自己去緊邊度，所以佢能夠專心咁樣做佢嘅工作，佢寫咗呢一封信俾當時嘅信徒。西門彼得佢個名我係知道咧，若果你記得咧，西門彼得係彼得嘅兩個名稱啦。西門係佢一出世就可能父母咁樣幫佢起咗個名叫西門。彼得係邊個幫佢起嘅？記唔記得？耶穌幫阿彼得起噶嘛？耶穌話同阿彼得講：「你西門約拿嘅兒子，你要叫做彼得咁樣。」咁我若果當喺福音書裏邊咧，好福音書嘅作者都好中意用呢個西門彼得嚟到講彼得。西門係帶住彼得嘅前半生，彼得係彼得嘅新嘅生命。當呢兩個名放埋一齊嘅時候，我哋知道呢一個人係帶住一個過去，而活喺現在呢個認識神嘅新生命裏邊嘅人。我哋每一個信徒都係咁樣。我哋嗰個信徒嘅生命咧，唔係淨係集中咗喺我哋信咗之後嘅生命。我哋呢個生命，我哋依家呢個生命係帶住我哋以往嘅生命
後被神改變嘅呢個新生命，帶住以往嘅奇怪古靈精怪嘅嘢，都依然有啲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係咪？但係我哋明白到我哋被神改變咗，帶住呢個新生命咁去。我哋唔係一個聖人嘅，我哋有一個黑歷史喺後面，我哋唔能夠忘記咗呢個黑歷史，因為呢個黑歷史提醒我哋神嘅恩典。如果唔係若果唔係有個黑歷史，如果唔係神喺我哋黑歷史裏邊動工，我哋唔會有今日。西門彼得嘅情況亦都係咁樣，佢記得佢嘅過去，但係佢亦都知道佢現在係點樣。呢個就係彼得寫信佢自己嘅同自己嘅介紹。佢寫信俾邊啲人啊？佢話寫信俾嗰啲靠住我哋嘅神同埋救主耶穌基督嘅義得到同我哋同樣寶貴信心嘅人。句子好複雜啊。其實簡單嚟講，彼得咧就話佢寫信俾嗰啲同我哋，彼得話我寫信俾啲同我哋同樣有寶貴信心嘅人。咁佢只不過中間加咗點樣呢班人會有同佢哋同樣寶貴信心。咁樣我想睇我係想睇下呢一班係究竟係咩人？有寫信人啦，係咪收信人啊？通常若果我哋睇保羅嘅書信嘅時候，我哋見到保羅嘅書信好多時都會清楚講話 OK， 保羅寫俾喺邊間教會或者邊個地方嘅人咁樣，好似係哥林多嘅教會或者以弗所教會之類咁嗰啲嘢。咁但係喺呢度咧，阿彼得冇講清楚寫去邊一個地方。彼得唔係用呢個地理嚟到去到界定呢一封信去到邊度。若果我哋去到喺呢度睇嘅時候，我哋唔知道究竟彼得呢封彼得後書寫去邊度。但係若果我哋一路之後再睇落去咧，喺彼得後書嘅3章1節咧，其實有一個 hint 俾我哋知道大概彼得可能寫俾邊個。嗱，彼得後書3章1節嗰個咧咁樣寫話：親愛的，我現在寫信給你們的是第2封信。咦？咁第一封信係邊封信啊？彼得前書咯，即係正路係咁諗啊嘛。若果係咁樣嘅話，彼得前書嘅收信人同彼得後書嘅收信人可能係同樣一班人。若果係咁樣嘅咧，你會諗到，OK，彼得後書都係可能寫俾嗰啲叫做你喺彼得前書睇到啊，分散喺本都、加拉太、加百多、加亞西亞、庇推尼寄居嘅人咁嘅，即係基本上係小亞細亞嗰啲教會嘅，係咪咁樣咧？可能係，應該係。但係可能唔單止係咁樣。點解彼得唔清楚咁樣講話寫俾呢啲地方嗰啲人？可能彼得想呢一封信能夠 reach 到嘅更加廣泛嘅人，更加廣泛嘅信徒，所以佢冇講話呢個地理上高嘅一啲信徒啊。呢封信唔係俾一班喺某一個地方嘅人，而係俾一個同樣身份嘅人。嗰個同樣身份係乜嘢啊？嗰個身份就係俾所有嘅呢啲同樣有好似阿彼得咁樣有同樣寶貴信心嘅人。個問題嚟啊，咩叫做寶貴信心啊？彼得喺呢度講嘅呢個寶貴信心究竟係啲乜嘢？若果我哋睇到一樣嘢咧，好有趣嘅。彼得所講嘅呢個最主要係講緊嗰個信，我哋中文譯做信心啦，係咪？其實英文呢個 faith 嗰個字咧，希臘文就係 pistos 嗰個字咧，就係一個信咁樣。究竟呢個係咩嚟嘅？呢個信講緊乜嘢？喺彼得後書呢度所講嘅呢個信咧，喺第1章1節呢個信咧，唔係保羅喺佢個書信裏邊講到人對於神嗰個恩典嗰個回應嗰種信，唔係一個主觀嘅信心啊，唔係講到我哋信靠神嗰種信心。呢度係一個客觀嘅信啊，係講到神將佢嘅呢個信仰嘅關係俾到人，讓我哋能夠親近神嘅呢個關係嘅呢種信。呢個係一個客觀嘅信嚟。咁所以若果我哋可以用更加比較準確一啲嘅譯法咧，可能係用信仰嗰個字嚟到譯呢一個信係更加清晰嘅。呢個客觀嘅信仰究竟係啲咩？即係話保羅話成日都保羅。彼得話我寫信俾邊啲人啊？我寫信俾嗰啲同樣同我哋有同一個共同信仰嘅人啊。彼得點樣形容呢個共同信仰啊？佢用咗一個字，中文譯做同樣寶貴。英文咧，你可能會見到有 equal standing 啊，或者 equal value 啊咁樣。咁嗰個同樣寶貴嗰個希臘文嘅意思咧，係有一個係同樣嘅價值嘅意思喺度。
咁所以當彼得用呢一個字去到形容呢個信心嗰陣時咧，我哋好清楚知道呢個唔係嗰個主觀信心啊。主觀信心咧，如果喺聖經裏邊咧，通常都講話你耶穌基督話你嘅信心大同埋少啊，多同埋少咁樣嗰啲啦。呢度講緊寶貴啊，呢個講嗰個信心嗰個價值咧，係有一個價值喺度，一個好珍貴嘅價值，有一個尊貴嘅價值喺度。呢樣嘢係講緊嗰個客觀嗰個信仰，就係其實講緊嘅係乜嘢咧？我哋嘅客觀信仰其實講緊乜嘢？唔係一套係喺聖經裏邊各樣嘅教導啦，呢個包含在內啦。但係唔止咁少啊！我哋嘅信仰其實係一個關係嚟嘅。乜嘢關係啊？係我哋同神嘅關係啊！當你話你信神嘅時候，咩意思啊？你相信有一個神咁簡單啊？唔係，係，但係唔係咁簡單。當我哋話我哋相信神嘅時候，我哋唔單止相信有一個存在嘅更高層次嘅 being 係一個神咁樣，我哋都相信神會救贖我哋，我哋都相信我哋能夠將我哋嘅生命交託俾佢，我哋都相信呢個神話佢接受我哋係佢嘅子女。呢一個係一個關係嘅改變。當我哋見到呢一個信嘅時候，當彼得話呢一班收信人係同樣同佢一樣嘅得到呢個咁寶貴嘅信嘅時候，我哋明白到彼得係講緊我呢一班人係同阿彼得一樣，同神同我哋嘅救主有一個咁嘅關係。呢個關係就係我哋嘅信仰。所以我哋嘅信仰唔係一啲教條咁簡單。我哋信仰係我哋同神嘅關係嘅，呢一個我哋人信徒同神嗰個關係喺彼得前書裏邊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命題，一個主題嘅。我哋之後再會睇到係點樣睇到呢？由嗰個確實認識我哋嘅神呢一方面去睇到。一陣間我哋再會提呢樣嘢係啲乜嘢。嗱，如果係咁樣，我哋知道有一樣嘢係咁樣。我哋知道我哋得到嘅嘢，彼得話呢一班人，你得到一啲嘢，你得到乜嘢？你得到呢個新嘅關係，你呢個信，呢一個係第一個因嚟嘅，係神俾屬佢嘅人嘅第一個最重要嘅恩典，就係我哋同佢有一個新嘅生命，我哋同佢有呢個關係喺度。但係點樣得嚟㗎？你點樣得到呢樣嘢啊？你係咪咁樣企喺度話？嘿，我要做基督徒，咁嘣一聲你就變咗咁樣。彼得呢度咁樣講啊，喺第一節尾後呢度，佢話寫信俾嗰啲咩人啊？靠住我哋嘅神同埋救主耶穌基督嘅義而得着同我哋同樣寶貴信心嘅人。我哋點樣得到同彼得一樣有同樣寶貴嘅呢一個信仰嘅關係啊？係靠住啲乜嘢啊？靠住我哋嘅神同埋救主耶穌基督嘅義。彼得喺呢度講得好清楚，呢樣嘢唔係我哋人自己能夠主動去到攞到翻嚟嘅。就算你點主動去做任何嘢，你都做唔到呢樣嘢。你要翻到教會，你無論你有幾恆常咁樣喺主日崇拜出席，你主日學幾乖咁樣做功課之後答晒我問你嗰啲問題，你點樣好努力咁樣喺度主日講道嘅時候抄晒嗰啲notes筆記，然後同人分享。若果唔係因為神嘅恩，你做呢啲嘢全部都冇用。唔論你奉獻奉咗幾多錢都好咧，你唔會因為咁樣入到教會。唔論你做好事，你帶阿婆過馬路，幫小朋友開門，做幾多次呢啲嘢，你都去唔到神嗰度。我哋同神嗰個關係係神賜俾我哋。呢度講得好清楚，係藉住乜嘢啊？藉住神和救主耶穌基督嘅義。我喺呢度有一樣嘢我要講清楚。呢度嗰個神和救主耶穌基督的義咧，唔係講緊神嘅義同埋耶穌基督嘅義。因為若果我哋睇翻原文咧，嗰個定冠詞嗰個 the 咧，只得一個 the 字，一個定冠詞喺度。一個定冠詞包含住神同埋救主。若果係咁樣，我哋知道講緊嗰個神同埋嗰個救主都係同一樣嘢。喺呢度彼得講乜嘢？彼得講緊耶穌基督係神啊，講緊耶穌基督係救主啊，耶穌基督係神同埋救主啊。呢兩個身份喺
彼得呢度講得好清楚，原來我哋之所以能夠同神有呢一個關係，唔係因為你幾叻，唔係因為你做過啲乜嘢，唔係因為你幾靚仔、幾高大威猛之類咁嗰啲，而係因為救主耶穌基督，我哋嘅神。耶穌基督嘅義究竟係講緊啲乜嘢？耶穌基督嘅義，若果喺彼得前書裏邊，佢講得好清楚。彼得前書2章24節，佢講到耶穌基督嘅義，佢咁樣講：彼得，他在木頭上親身擔當了我們的罪，使我們既然不活在罪中，就可以為義而活。因他受的鞭傷，你們就得了醫治。彼得前書3章18節，彼得都有咁樣講。佢話：因為基督也曾一次為你們的罪死了，就是義的代替不義的，為要領你們到神面前。就肉體的方面說，他曾死去；就靈的方面說，他復活了。耶穌基督嘅義係乜嘢？喺邊度你見到啊？喺十字架上高見到。耶穌基督嘅義就係喺十字架上高親身擔當咗我哋嘅罪，令到我哋唔再活喺罪中，可以因為佢嘅義而活。耶穌嘅死，耶穌喺十字架上嘅工作，就係義嘅代替不義，義嘅代替不義。呢個就係耶穌基督嘅義。因為咁樣，我哋得到同彼得一樣嘅寶貴信心。我哋有呢個咁寶貴嘅關係，呢個係我哋神賜俾我哋嘅恩。弟兄姊妹，你要記得點解你係一個基督徒？唔係因為你幾想做呢個基督徒，而係因為神嘅救恩，係因為耶穌基督嘅義，令到你哋能夠坐喺度去到敬拜神，令到你哋能夠將你哋嘅生命交託俾神，令到你哋能夠跟住聖經嘅教導去到過生活。呢個係耶穌基督嘅義。唔好覺得呢個係我哋自己所做嘅嘢。如果你仲未認識耶穌基督嘅義嘅話，你要明白到我哋每一個人一出世都係一個悖逆神嘅人。呢個就係我哋嘅罪。冇一個人一出世識得話神啊神啊，我愛你咁樣。我哋所做嘅事情，我哋所做嘅各樣嘅嘢，我哋生命上高帶領住、govern住我哋嘅，全部都係喺罪裏邊嘅各樣嘅私慾嚟。雖然一啲未信嘅人都可以做一啲好事，但係喺私慾裏邊，佢哋嘅做嘅嘢，除咗為自己之外，佢哋都悖逆咗神，佢哋唔認呢位神。嗰個情況就係咁樣。我哋嘅罪唔係其實喺我哋做嘅好多嘢裏邊已經有彰顯出嚟，但係最重要、重大嘅罪，人嘅最重大嘅罪係乜嘢啊？係我哋離棄呢位神，我哋唔認呢位主，我哋唔認創造我哋嘅呢位神啊！呢個係我哋嘅罪嚟。所以當我哋去到話認罪悔改歸向耶穌嘅時候，第一樣嘢你要明白嘅就係我哋要認呢一位主，認呢位創造我哋嘅神，認呢位賜生命俾我哋嘅神。如果你知道耶穌基督嘅義嘅話，你應該明白你得到嘅呢一個信仰係幾咁寶貴。如果你係明白嘅話，你應該感恩，你應該感恩。保羅繼續講，彼得繼續講喺2節嗰度，佢話佢有一個祝福，佢咁樣講，佢話願因為平安，因你們確實認識神和我們的主耶穌基督，多多加給你們。因為平安，因為係乜嘢？因為如果你睇翻嗰個字係 grace 唔係啊 grace 嗰個 grace 係 grace 係神嘅嗰個恩典個 grace。喺我哋明白嗰個意思可以係神所賜嘅一啲恩典。但係喺呢度譯咗做一個因為嘅意思係講咩？呢個係另外一個解法嘅，就係神對人嗰個態度啊。因為係神對人嗰個態度，乜嘢態度啊？就係蒙神嘅愛同埋蒙神嘅喜悅嘅嗰個神對人嘅呢個態度。
所以有時我哋會喺聖經裏邊講到睇到一啲嘢，譬如好似係舊約聖經講到話挪亞喺耶和華眼前蒙恩咁樣。咁呢個就係講緊嗰樣嘢。保羅啊彼得就係講緊願呢個恩惠，願你喺神面前蒙恩，仲有願你喺神面前有平安。平安意思係乜嘢啊？點解會有平安啊？因為你能夠同神和諧共處，你唔會驚神忽然間擊殺你，因為你唔係神嘅敵人。呢個係彼得希望呢一班信徒能夠得到神嘅恩惠，得到神嘅喜悅，得到神嘅愛，喺神嘅懷抱裏邊有安詳有平安咁樣。但係彼得講得有趣，佢話因你們確實認識神和我們嘅主耶穌，得到呢啲嘢。咁呢一個確實認識呢樣嘢，我暫時唔睇住我喺第3節先至睇呢樣嘢。但係彼得就係想希望信徒能夠去到嗰個地步，就係不斷嘅加多喺神面前神對我哋嘅喜悅，不斷嘅加多喺神裏邊我哋得到嘅安穩平安呢樣嘢。OK， 如果係咁樣嘅咧，我哋明白一樣嘢，彼得喺呢度講咗一樣嘢，令到幫助我哋知道嘅就係信徒同埋神嗰個關係係點樣嚟。信徒同神嘅關係係點樣嚟啊？藉住耶穌基督嘅義，我哋得到呢個新嘅生命，得到呢個信，所以感恩。第二樣嘢，彼得講到我哋得到神嘅恩嘅就係佢用藉住佢嘅能力咧，將生活嘅指引俾到我哋。呢度喺第3節我哋睇到啊，第3節裏邊咁樣寫：神以他神聖嘅能力，因住我哋確實認識，用自己榮耀同埋美善呼召我哋嘅，將一切有關生命同埋敬虔嘅事都賜俾我哋。喺呢一句子裏邊嗰個主詞咧，係唔係神，而係神聖嘅能力，係佢嘅神聖能力。中文聖經咧亦咁樣譯咗咧，就等我哋讀嘅時候冇咁甩咳。咁但係其實咧喺呢一度咧所講嗰個主詞咧，究竟係乜嘢？就係神佢嘅神聖能力咁樣，佢嘅神聖能力咁樣。佢嘅神聖能力係點解會咁樣講啊？因為你能唔能夠見到神呢？其實我哋見唔到神啊！你有冇見過神啊？冇。你有冇見過神？應該冇咯，應該冇。正常嚟講唔會見到神，因為我哋見唔到神，神係一個靈嚟。但係我哋見到神嘅工作嘅，我哋喺邊度見到神嘅工作啊？我哋喺大自然喺佢嘅創造裏邊已經見到神嘅工作。羅馬書1章20節，自從創世以來，神那不見的事，就如他的永恆嘅大能同埋神性，都是看得見的，就是從他所做嘅萬物中可以令人冇辦法推諉。我講多一樣嘢俾你聽，我哋仲有另一個地方可以見到神嘅工作，喺你嘅生命裏邊，喺我哋自己嘅生命裏邊，我哋見到神嘅工作。我哋嘅生命點樣改變啊？我哋點樣由一個悖逆神嘅人，係神眼中嘅敵人，成為一個神嘅子女、神嘅朋友啊？因為神改變我哋生命，因為神用佢自己嘅大能，藉住耶穌基督嘅義去到改變我哋嘅生命。我哋生命咁樣改變咗。喺呢度你見到神嘅大能喺度。神嘅大能，彼得咁樣講，佢話神用佢嘅大能做咗一啲事情啊，將一切有關生命同埋敬虔嘅事俾咗我哋。究竟呢啲係乜嘢？一切有關生命同埋敬虔嘅事係啲咩嘅？生命，如果我哋喺彼得後書裏邊睇彼得所講嘅呢個生命，好大可能應該係講到呢個永恆嘅生命，講到我哋喺神裏邊嘅呢一個新嘅生命，喺同神有關之後呢一個新嘅生命。而嗰個敬虔嗰個字咧，嗰個字本身係一個 godliness 嘅字，即係講到話我哋好似神咁樣，同神相似嘅有一啲咁嘅屬性。講到我哋呢個生命同埋敬虔事，其實係講到呢個基督徒嗰個生命一啲特質啊。嗰個生命係點樣？一個新嘅生命，一個永恆嘅生命，同埋呢個生命係帶住有啲好似神咁嘅情況咁嘅狀況。呢個好似神咁嘅狀況，一陣間喺第4節嗰陣時咧，我哋會再睇多一啲嘅。咁但係彼得話
喺第3節嗰度講話，神仲俾咗啲咩嘢我哋呢？除咗俾咗呢一個新嘅關係我哋之外，神仲俾咗一切有關呢啲生命同埋敬虔嘅事俾我哋。究竟呢啲係乜嘢事呢？彼得冇好清楚咁講，究竟呢啲係乜嘢事？但係點樣俾呢？我哋知道係點樣俾啊！我哋知道神點樣俾到呢啲嘢，呢啲有關生命同埋敬虔嘅事，有關我哋點樣去到喺地上過生活嘅事情。有關係我哋點樣喺地上去到敬拜神嘅事，同佢相近，將我哋嘅生命拉到同佢相近嘅事，呢啲生命同埋敬虔嘅事，神點樣俾我哋啊？你知唔知道啊？神已經佢呢度話都賜給了我們，已經俾咗我哋喎呢啲嘢。點樣俾啊？幾時俾啊？用咩方法俾啊？你知唔知神點樣俾啊？唔係忽然間你嘟咁樣坐喺度 ，OK 啊洗禮咁樣。忽然間咧有啲哇好神奇嘅嘢，忽然間你多咗啲嘢，唔係咁樣啊！嗰樣嘢係點樣俾到？神係藉住佢嘅啟示俾到我哋呢啲事情，有關生命同埋敬虔嘅事喺邊度俾我哋睇到？神佢親自嘅啟示俾我哋知道。最簡單講法，呢個係講緊乜嘢？講緊聖經裏邊嘅各樣嘅教導。彼得提摩太後書3章16、17節裏邊咁講，全部聖經都係神所默示嘅，喺教訓、責備、矯正同埋公義訓練各方面都係有益嘅，為咗要使屬神嘅人得到好嘅裝備，完成各樣嘅善功。弟兄姊妹，你有冇揸緊神俾你嘅呢一個恩賜、呢一個禮物啊？喺聖經裏邊俾到我哋嘅各樣教導。喺聖經裏邊，讓我哋去到能夠認識神嘅各樣嘅記載；喺聖經裏邊，能夠令到我哋明白神嘅計劃嘅各樣嘅事情。你有冇捉緊呢啲事情？彼得話咁樣嘅，彼得話神以佢嘅神聖嘅能力，因住我哋確實認識嗰位用自己榮耀同埋美善呼召我哋嘅，就將一切嘅事賜俾我哋。點樣嚟到將呢啲事情賜俾我哋呢？係經過一啲途徑啊！經過一個途徑係點樣？係我哋確實認識神。我哋點樣？咩叫確實認識神？若果你睇呢一個字呢，喺呢個字呢個確實認識呢個字喺彼得前書、彼得後書咧出現過好幾次咁樣。喺1章2節嗰度，我正話睇嘅第2節嗰度已經出現過。願因為平安，因你哋確實認識我哋嘅神同埋救主耶穌基督，多多加給你們。1章3節咧，神以佢嘅神聖嘅能力，因著我哋確實認識那位用自己榮耀同埋美善呼召我哋嘅。咁啊1章8節都仲有，因為你們有了這幾樣並且繼續增長，就叫你們在確實認識我們嘅主耶穌基督上，不至於閒懶不結果子。2章20節，如果他們因為認識我們的主，確實認識嗰個字嚟嘅，救主耶穌基督可以脫離世上污穢，後來又被其中嘅纏住受制服，他們在末了嘅情況就比以前更加不好。呢個確實認識呢個字呢，若果我哋喺新約裏邊呢，我哋亦都見到其他嘅聖經作者都時常用呢一個確實認識呢個字。嗰個字唔係嗰個字係喺希臘文裏邊，唔係一個知識咁樣嘅簡單字，係一個 compound word， 一個 epigenosis 嘅 genosis 係知識啦，但係呢個 compound word 有一個 epi 喺前面咧，係一個加強語氣。咁樣加強係講緊啲咩咧？有啲好大部分聖經學者都明白咁樣去到明白呢個字。呢一個字唔係一個頭腦上高知識嘅認知咁簡單。呢一個字每一次喺新約聖經，甚至乎喺彼得後書所用呢一個字嘅時候，係講緊我哋同對於喺我哋嘅經歷裏邊，去到知道咗有關一啲人或者有啲事嘅增加嘅知識嘅嗰種知識，唔係你怎樣揸住本書讀下哦，關於我可以攞本書嚟讀下依家最興嘅關於AI 嘅咁樣，我睇完之後我大概知道 AI 係講啲咩，唔係講緊嗰樣嘢。呢個知識係喺經歷上高你去到明白嘅一啲嘢。即係話呢樣嘢係點樣發生嘅？人與人嘅關係好清楚嘅知道。你認識你身邊有一半嗰啲啊，或者你父母或者你仔女，你同佢有關係嘅，你點樣去到認識嗰個人啊？你唔係拿起佢本自傳就咁睇下，我老婆嘅自傳咁樣睇嘅，OK， 原來咁樣。
你唔係咁樣認識你太太噶嘛？你係日日喺度同佢鬧交，唔係日日喺度同佢過生活，咁樣之後你認識到佢嗰啲嘢係點樣噶嘛？係咪啊？你唔係你點樣認識你父母啊？你唔係睇一本書之後，我嘅阿爸咧就幾日喺邊度出世咁樣，跟住咧就做咗啲乜嘢，咁跟住就生咗我。你唔係咁樣認識你嘅父母啊嘛？係咪？你係每日同佢哋過生活，睇到佢哋嗰個行為，你知道佢嗰個脾性係點樣，你知道佢中意食啲乜嘢，你知道佢中意點樣去到同你講説話，你知道佢啲衣着係點樣。呢一個關係上高嘅認識咧，呢度所講嘅嗰個認識就係咁樣啊。彼得同我哋講話，由我哋確實喺我哋經歷裏邊經歷咗我哋嘅呢位神呼召我哋嘅呢位救主，然後我哋有呢一個認識對佢嘅呢個知識，呢個其實係講緊一個關係上高嘅改變嚟嘅。我哋日漸加深我哋同佢嘅關係，我哋日漸明白更加清楚知道嗰位呼召我哋嘅嗰位救主嘅情況係點樣，佢嘅心意係點樣，令到我哋越嚟越同我哋嘅救主嘅心意拉埋一齊。喺呢個咁嘅情況底下，彼得就話咁樣，喺呢個咁嘅狀況底下，神就將一切有關佢生命同埋敬虔嘅事俾我哋。即係咁樣講，我哋睇聖經嘅神已經將呢啲事俾咗我哋嘅，喺聖經裏邊教導各樣嘅教訓，同佢有關嘅事情喺聖經裏邊俾咗我哋。但係唔係個個人睇聖經都得到同樣嘅結果。唔信嘅人，你生命冇改變嘅人，你生命未被耶穌基督嘅義去到改變嘅人，你揸住本聖經讀完之後咧，冇嘢㗎。甚至乎讀完本聖經之後，呃人嘅。但係我哋信神嘅人，生命被改變之後，我哋確實認識嗰位呼召我哋嘅主之後，你讀呢本聖經咧，呢個寶嚟㗎。我唔知你有冇經歷過呢樣嘢啊！即係我唔能夠喺幾分鐘咁樣同你講到究竟有幾咁寶貴啊！如果你真係信神嘅話，你揸住呢本聖經你睇嘅時候，你一個同神有關係嘅生命去到睇呢本聖經嘅時候，你知道神嘅大能喺裏邊點樣改變人心，你自己能夠親身經歷嘅。甚至乎你喺弟兄姊妹嘅身邊，你見到佢哋點樣被神嘅呢一啲賜俾我哋嘅各樣有關生命同埋敬虔嘅時候，到改變佢生命嘅時候，你會知道，你會確信呢一樣嘢，你會見到有 evidence 喺度。你要親身去到經歷呢樣嘢。我同你講冇用啊！我同你講話，你一定要去到認識耶穌基督。你認識耶穌基督嘅方法唔係就咁樣睇下本聖經認識。你睇完本聖經之後，你真係要同佢建立一個關係。如果你淨係揸住本聖經喺度睇完之後，星期五好乖咁樣同我哋一齊做呢個查經咁樣，查完經之後，你生命若果同呢位救主冇聯繫嘅話，你嘅生命冇被神去到改變嘅話，你嘅生命若果冇藉住耶穌基督嘅義得到呢個重生嘅話，呢本只不過係一啲好似好好嘅教訓啫。有好多其他書都係咁樣嘅啦。若果我哋嘅生命裏邊係冇神嘅工作，冇聖靈嘅工作，冇一個悔改認罪歸向神嘅心嘅話，冇用。弟兄姊妹，我哋知道呢一位主彼得咁樣講，佢話用自己嘅榮耀同埋美善去到呼召我哋。你知道係咁樣啊？你知道神係用，你知道耶穌基督係用佢自己嘅榮美同埋美善去到呼召我哋。呢一個係神去到改變我哋生命嘅方法。神用自己嘅美善同埋榮耀去到改變我哋。耶穌基督用佢嘅尊貴神聖，佢嘅榮耀美善去到呼召我哋。耶穌基督嘅榮耀同埋美善喺邊度睇到？如果你睇彼得後書，彼得可能講到有關呢個耶穌基督嘅榮耀美善，可能講到佢嗰個山上易容嗰件事情啊，喺1章嘅第16節之後嗰度睇到呢啲。
但係如果我哋咁樣睇嘅時候，我哋亦都能夠知道咧，耶穌基督嘅榮美嗰個榮耀同埋美善，唔單止係喺山上易容，俾到一個榮耀嘅外貌俾佢啲信徒知道嘅情況發生。耶穌基督嘅榮耀同埋美善喺邊度更加清楚咁樣俾人睇到啊？十字架。當耶穌基督為所有嘅罪人、所有屬佢嘅人喺十字架上高捨命嘅時候，最美麗嘅圖畫。當耶穌基督用佢自己生命去到換我哋生命嘅時候，最榮耀嘅事情。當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高捨命、被埋葬，然後復活嘅時候，呢個係神去到認可耶穌基督所做嘅事情。呢個係最榮耀嘅時間。耶穌基督帶住呢個最榮耀嘅身份去到向門徒顯現。你覺得阿彼得寫呢一段嘅時候，佢有冇諗到，有冇記得佢同耶穌基督喺耶穌基督復活咗之後見佢嗰陣時同佢講嗰啲説話？好大可能記得彼得會回想翻榮耀嘅主喺十架上高為佢捨生，然後復活之後同佢講説話，同佢講乜嘢啊？叫佢跟隨我。當榮耀嘅主呼召我哋嘅時候，佢想我哋點樣？跟隨佢。當你聽到神對你呢個呼召嘅時候，你亦都要明白到神唔單止叫你跟隨佢，佢都將各樣你生命上高要生活嘅方向同埋教導，藉住聖經，藉住佢嘅啟示，已經話咗俾佢知道。所以我哋知道我哋生命能夠改變嘅方法，我哋知道點樣去到活，為到我哋能夠知道我哋生命點樣可以去改變，藉住聖經裏邊嘅教導，為到呢一樣嘢，我哋去感恩。仲有一樣嘢，神俾我哋嘅一個恩賜就係咁樣，就係喺第4節裏邊記載到，神喺佢嘅榮美裏邊，耶穌基督喺佢嘅榮美裏邊將盼望帶俾我哋。第4節嗰度咁樣講，佢話藉著這些，他把又寶貴又極大嘅應許賜給我們，好叫你們既然逃脫世上因為私欲而來嘅敗壞，就可以分享神嘅本性。藉著這些，嗰啲這些係講乜嘢？如果我哋睇中文聖經呢，你會好 confused， 究竟呢個這些究竟講到係上高嘅邊一啲嘢呢？但係如果我哋睇希臘文原文呢，呢個這些呢，其實係同嗰個佢嘅榮耀同埋美善黐住一齊嘅。咁所以我哋就好清楚咧，喺句子結構裏邊咧，藉住這些係講緊藉住佢自己嘅榮耀同埋美善，藉住耶穌基督嘅榮耀同埋美善，佢呼召咗我哋喺第4節呢度，藉住佢自己嘅榮耀同埋美善，佢將呢個應許俾咗我哋。呢個乜嘢應許嚟㗎？彼得喺呢度有冇講緊呢個應許係乜嘢？佢其實又冇講清楚呢個應許係乜嘢，但係佢講到呢個應許最終嗰個目的係乜嘢？嗰個應許最終嘅目的喺第4節呢度呢，喺我哋會見到呢嗰個目的呢係令到我哋可以分享神嘅本性嘅。如果喺嗰個句子嘅結構裏邊呢，我哋其實係睇到一個目的嘅子句呢，目的子句嗰個最重要嗰個目的呢，就係分享神嘅本性。而嗰個叫我哋逃脫世上因私欲嚟嘅敗壞呢，係一個 participle， 一個分詞嚟，係形容緊我哋喺乜嘢嘅狀況底下能夠分享神嘅本性。咁所以喺第4節裏邊，彼得話神藉住佢嘅榮耀美善，俾我哋一個極大寶貴嘅應許。嗰個目的呢，就係令到我哋可以分享佢嘅本性。一陣間我哋會睇下咩叫分享佢嘅本性。咁但係有一個問題，我哋解決所先嘅呢，就係究竟呢個應許係啲乜嘢？喺彼得後書裏邊提到嘅呢一個應許呢，其實佢之後會再講到喺彼得後書嘅2章嘅3章4節裏邊呢，佢再提到呢個應許嗰個字。彼得後書3章4節嗰個咁樣寫話，他要降臨嘅應許喺邊度呢？
因為自從列祖睡了以來，萬物依然存在，像起初創造時候一樣。3章9節亦都提到呢個應許話，主決不耽延他的應許，像有些人以為他是耽延了一樣。其實他是寬容你們，不願一人滅亡，卻願人都悔改。彼得後書所講嘅呢個應許，其實係彼得後書裏邊其中一個主題，就係講到耶穌基督第二次翻嚟嘅事情。呢個係講到耶穌基督嘅降臨嘅事情。喺彼得後書，我哋時常不斷會睇到彼得提到呢樣嘢。喺1章16節，彼得咁樣寫：我們從前把我們主耶穌的基督的大能和降臨的事告訴你們。並不是隨從巧妙列造嘅傳奇故事，我哋卻係親眼見過佢榮威嘅嘢。正話3章4節講過啦，佢應許嘅來臨嗰啲嘢，有啲人兜，有啲人懷疑呢一個應許咧，就係講緊耶穌基督再翻嚟嗰個情況啦。3章9至10節正話讀過啦，3章9節，3章12節等候並催促神嘅日子降臨呢樣嘢。所以喺彼得後書，我哋知道咧，喺佢嘅內容裏邊咧，彼得所講到過嗰個應許咧，原來講緊耶穌基督嘅再臨。嗰個情況就係喺彼得後書裏邊，彼得要處理一個問題咧，就係喺教會裏邊咧，有一班嘅假教師走咗出嚟，佢哋話神嘅應許唔會成就嘅。講緊嗰個就係神嘅應許，講緊呢個耶穌基督嘅第二次翻嚟。佢有呢班假教師話耶穌基督唔會第二次翻嚟。呢度講緊嗰個應許，彼得喺呢度講緊嗰個應許，就係講緊呢個應許。我哋遲下我哋再睇嘅時候，我哋會再詳細睇下究竟呢個應許係點樣。但係我哋知道彼得講到好確切咁樣話俾我哋知道，神用佢自己嘅榮耀同埋美善將呢個應許俾咗我哋。神將呢一個耶穌基督會再翻嚟嘅呢一個應許俾咗我哋。呢個係我哋將來我哋向住嘅嗰個目標，嗰個進發嘅地方啊！呢個係我哋將來嘅盼望咧。耶穌基督將呢個應許俾咗我哋，係令到我哋嗰個生命能夠改變，可以分享神嘅本性。有一樣嘢我哋大家都應該知道啊，就係咁樣。呢個應許就係話我哋將來會同神一樣咁樣。神一樣意思係同神分享本性。我意思唔係我哋變咗神咁樣。而係我哋同神相似，我哋會將來會好似我哋嘅救主咁樣。呢個係神話俾我哋知道，我哋嘅生命係可以改變。我哋嘅生命係可以改變，而且如果我哋由彼得所寫嘅呢一啲説話裏邊講，佢話佢已經將呢個應許俾咗我哋咧，我知道呢樣嘢已經實現咗啦。我哋已經能夠開始分享神嘅本性，喺神嘅眼中裏邊呢一樣嘢已經完成咗。但係喺我哋實際生命裏邊，我哋知道神係咁樣睇我哋，但係我哋實際生命上高，我哋係開始咗呢一個 process， 但係我哋未完成到呢一樣嘢。呢一個我哋如果睇嘅時候，我係知道彼得係想同我哋emphasize 一樣嘢，想我哋知道我哋嘅生命，信徒嘅生命係能夠改變，能夠改變到好似我哋嘅主、我哋嘅救主咁樣。呢個意思係講緊啲乜嘢咧？保羅喺羅馬書嗰個講得清楚一啲。羅馬書8章29節，保羅咁樣寫，佢話因為神預先知道的人，他就預先命定他們和他兒子的形象一模一樣，使他的兒子在許多弟兄中作長子。他預先命定的人，又呼召他們；所召來的人，又稱他們為義；所稱為義的人，又使他們得榮耀。生命嘅改變，我基督徒嘅生命唔係一個死咕咕嘅生命，唔係一個你決志信主之後唔會再改變嘅生命。我哋基督徒嘅生命係一個，當我哋決志信主嗰一刻，到我哋見到主嘅呢一段時間裏邊不斷改變，將我哋實際呢一個活緊嘅生命去到同我哋嗰個 status 啊，喺神眼中我哋嗰個位置嘅呢一個生命去到越拉越近。
當我哋信主嗰一刻，當我哋得救，神救贖我哋嗰一刻，我哋喺神嘅眼中，我哋嗰個身份已經係一個最完全被清洗嘅身份。但係實際上我哋唔係，我哋唔係咁樣去到存活，我哋依然有罪嘅捆綁，有被罪嘅牽引影響。我哋喺呢個過程裏邊，呢個叫成聖嘅過程，我哋就係將我哋嗰個實際嘅生命同我哋嗰個 status， 我哋嗰個狀況喺神眼中嘅狀況越拉越近，直至到我哋見主嗰一日呢，我哋會去到最完美嘅嗰個狀態，完全得救。我哋就喺我哋嗰個實際嘅生命就會同神眼中我哋嗰個狀況係一模一樣。但係今日我哋依然喺地上過活嘅時候，我哋就要將我哋呢個生命，我哋真正呢個活緊嘅呢個 practical 嘅呢個生命，去到慢慢改變，直至到我哋向住我哋應有嘅身份去到進化。彼得話：呢個應許俾到我哋嘅時候，我哋係嗰個狀態係點樣？我哋係逃脫緊世上因為私慾而嚟嘅敗壞。呢個世界其實係向緊一個終結、一個滅亡去緊。世界上高所有嘅嘢都係去緊一個滅亡、一個敗壞嘅情況。因為罪，因為私慾，呢度所講嘅私慾其實係講緊罪。因為罪所帶嚟嘅敗壞，令到呢個世界都會被神審判而清洗。我哋所有信神嘅人能夠逃脫咗神嘅呢一個審判，我哋唔會被神去到清洗，去到消滅，因為我哋生命裏邊有耶穌基督嘅義喺度，有我哋救主嘅義喺度。我哋將來我哋呢個生命可以改變，可以好似神咁樣。所以呢度講到彼得用咗呢一個 term， 我分享神嘅本性，令到我哋好似像我哋嘅救主咁樣。無論係道德上高，無論係我哋喺個永恆嘅生命上高，我哋都會成為呢樣嘢。彼得喺呢度講到，我哋基督徒嘅生命係一個不斷改變嘅過程，我哋能夠改變。你明白喺呢幾節經文裏邊咧，彼得講咗幾樣嘢好重要。我哋有一個新嘅生命，呢個係 Who I am，我哋係邊個？我哋係藉住耶穌基督嘅義得到一個新生命，同神有關係嘅人。我哋彼得亦都講到，我哋點樣去過呢個生命？我哋點樣去？我哋去緊邊度？神將各樣關於生命同埋敬虔嘅事俾咗我哋，讓我哋有一啲 instruction 去到跟住去到點樣生活、指引、誡命。我哋都知道我哋去緊邊度，我哋將來會去到一個地步，好似我哋耶穌我救主嘅樣式咁樣。呢個就係我哋去緊嘅地方。我哋知道我哋嗰個身份嘅時候，你知道你嗰個去緊嘅邊度，你知道點樣去邊度。若果係咁樣嘅時候，你應該明白神嘅恩喺你生命上高有幾咁重大。藉住依家嘅感恩節嘅節期，希望你能夠去到紀念住神藉住耶穌基督嘅義俾你呢個新嘅生命，藉住佢嘅神聖嘅能力俾你嘅生活嘅指引，藉住佢嘅榮美帶俾你嘅盼望，喺當中將你感恩獻俾神。我哋一齊低頭禱告。聖人慈愛嘅父神，我係感謝你嘅恩典，喺我哋生命裏邊，我哋見到你手嘅工作，我哋感恩，感謝你對我哋嘅救贖，感謝你對我哋嘅帶領，感謝聖靈幫助我哋明白聖經，以致我哋喺地上生活嘅時候，我哋知道跟隨住一啲咩嘅教導。感謝你俾到我哋有盼望，令到我哋喺地上生活嘅時候，知道我哋係朝住一個更美嘅家鄉去緊，以致我哋喺地上遇到任何困難，
難過嘅日子裏邊，我哋依然有喜樂，因為我哋嘅生命係屬於你嘅。我哋知道你會將最美好嘅事情帶到俾我哋，所以我哋能夠信靠你。但我哋求你喺你嘅恩惠裏邊大大嘅加力俾我哋，更加多嘅將你嘅恩惠同埋平安賜俾我哋，以致我哋喺地上能夠繼續去到侍奉你，為你作見證。我咁樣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們。